俊宏若曦齊出動，力爭要做新人王。琴日晏晝，憑借住越難越愛而屢獲獎項，一夜爆紅嘅吳若曦就拍埋師兄鄭俊弘，齊齊以新人情侶檔嘅姿態出席某商場嘅活動啦。由於最近若曦妹就喺萬千星輝頒獎禮度奪得咗金曲獎，而俊宏仔呢就憑借住喺名門暗示入邊嗰個自閉少男角色而嶄露頭角，所以都係現場佢哋嘅 fans 陣容簡直係同韓星有得揮。哇！既然班擁躉咁熱情，俊宏若曦梗係要豁出去玩盡佢啦！即時有請俊宏上陣，拍埋兩位靚女一齊玩轉熱力勁 hip hop 啦！哇！既然師兄打響頭炮，若曦妹又點可以執輸呢？嗱，臨拍埋肥仔強、瘦仔明一齊表演揈頭小探戈呢！1、2、3，係啦！嗱，Jenny 嗰隻腳係好啱嘅。雖然若曦同 fans 跳舞跳得好歡樂，但係人哋最擅長嘅始終都係唱歌啊！喺呢個 moment，梗係少唔到若曦妹嘅經典飲歌《越難越愛》啦。雖然若曦妹唱歌唱到高音位置呢，有啲拉唔上 key， 但係我朱咪咪相信呢個妹妹仔只要勤加練習，假以時日都可以獨當一面嘅。嗱，就好似佢嘅師兄俊宏仔咁，家陣要佢現場唱歌，假音震音已經游刃有餘啦。哇！聽到俊宏仔嘅聲線越嚟越雄厚，由朱咪咪都想問下佢有冇信心喺嚟緊嘅各大樂壇頒獎禮度捧翻幾個大獎咁呢？越難越愛啊！一定會攞獎，我覺得啫。我覺得阿 Fred 今年應該會攞新人王，攞晒4個台嘅時候，5個台嘅時候，4個定5個？4個台嘅時候，你係咪會請我哋食飯嘅？會唔會慶功啊？如果係真係大家互幫。如果今年我哋個個好成績，就去旅行啦。OK 啦，俊宏仔，我哋擔定凳仔等你好消息啊！咁話時話咧，啱過去嘅聖誕節，你哋兩位有冇親手做啲聖誕禮物送俾自己中意嘅人啊？我記得我對上嗰次織頸巾咧係3年前，咁我織完之後送俾我當時嘅男朋友，跟住佢同我講：我咁大個人，你估我冇收過溫暖牌咩？好嫌棄。